追追趕趕推推撞撞目空一切理想燒光，真真假假跌過痛過愛的花火賜給我願與望。天黑天光天晴天蒼曾經廝守暗地向往，可惜這夜煙花已謝沒法被仰望。差一剎我順地老天荒，只差一步欲望幻化星光。誰和誰傳喚愛，誰和誰埋沒愛，天堂在哪方？我怕就怕失望，其餘一切也不枉，所有代價通通捨錯，心血都流光，滿腔害怕是條稀罕，忘情才游到彼岸，我命裏別不出因果，真假如浮雲天也在看。你話我哋幾耐冇行街拍拖咧？年幾啦？咁誇張？嗱，舊年琪琪維維入國際學校，我哋兩個都要忙佢哋嘅事。跟住今年咧，又因為老爺嘅事，大家都冇心情咯。咁啊係，我做咗主席，又要忙公事添。梗係咯，咁大個挑戰，你唔緊張點得啊？其實我都有緊張你㗎。係咪㗎？你幾時學得咁古靈精怪㗎？頭先喺別墅叫一心教我整㗎，知你收禮物收得多，所以咪花啲心思氹下你咯。多謝老公。哈！好耐冇 long weekend 啊，唔知今個 long weekend 我哋可唔可以好似而家咁拍拖？哎呀唔得喎，我約咗當勞過沙巴傾合同添。唔怪之整色整水氹我咯，結婚週年喎都要做嘢啊！ Sorry 啊，合同好重要㗎。OK。嘿，我都未講完，個期唔可以改啫，慶祝地點可以改㗎嘛。我咩都安排好晒㗎啦，我預埋你㗎。嗱，一傾完公事咧，我即刻同你去過二人世界。唔知你邀請，你接唔接受咧？我諗下先啦。師傅叫我幫佢頂啊嘛，唔通我 say no 咩？最多咁啊！嗱，我翻嚟之後咧，就日日陪你睇晒所有歌劇，好冇？我梗唔係嬲你唔陪爹哋，我咧係唔想你同佢一圓孤男寡女咁嘅沙巴。喂，唔係孤男寡女㗎 ，Connie 都去㗎，佢哋仲會喺沙巴慶祝結婚週年紀念添啊！咁咪仲弊啦，人哋夫妻恩恩愛愛，咁你喺度做電燈膽咁就眼冤啫。唉，算啦算啦，我唔同你講啦，香港言論自由，你中意講咩講咩啦嚇！我上執過晒啲衫，咪沙巴熱啊！我同 Angie 見完客之後就翻嚟陪你㗎啦。你放心去傾嘢啦，我會揾節目㗎啦。你照顧 Angie 啊？佢照顧我先啱喎，佢係我法律顧問嚟㗎嘛，所有細節嘅嘢全部等佢傾得啦。喂，你兩公婆一唱一和，咩都倒晒俾我得㗎啦。總之咧，呢次就辛苦你，快啲幫佢傾完咧，等佢快啲翻嚟交人。冇問題。OK，咁我哋走啦。拜拜。拜拜。錯啊，係。經過今日實地考察，我哋對你呢個投資項目好有信心。咁就好啦，我哋得閒坐低傾埋啊。Angie，如果你攰嘅，我哋可以聽日先傾啊。我唔攰，做生意梗係分秒必爭㗎啦。我諗阿 Jo 都唔想浪費時間。Angie，thank you，你幾時都咁善解人意。卓生請呢邊。好啊。
坐張請坐依架先。好啊，我打個電話先。喂，係 Connie。點啊？傾成點啊？哦，幾好啊，傾得唔錯。幫我同 Angie 一陣早開個會，遲啲先翻。好啊，睇下你啊，我幾時變得咁麻煩，下下要你報到啊？冇，我只係想話俾你知，我掛住你啫。你放心慢慢傾啦，我做緊 SPA，你翻到嚟就揾我啦。I miss you too。拜拜。係，唔好意思，要你等添。哦，係啊，一陣開完會咧，我會同 Connie 慶祝㗎，咁。明㗎啦，我先唔做電燈膽啊！節目。OK。係，要慶功能。唔經唔覺，我哋喺埋一齊已經13年啦。你有冇後悔過同我一齊？後悔？我後悔嫁咗俾一個成日都係以事業為重、唔記得老婆嘅男人啊！嗯。其實我哋呢10幾年嚟，我都係成日掛住啲仔女，夠忽略咗你咯。由呢一刻開始，我要重新追求。由呢一刻開始，我都重新將你放喺第一位。有人覺得暗戀好痛苦，亦有人覺得係一種偷離嘅快樂。其實暗戀係痛苦定快樂，好視乎你點樣選擇。而我就選擇咗後者。仲記唔記得我哋幾時識㗎？萬基銀行開業晚會嗰晚嚟咗好多嘉賓，但我第一眼就望到你。我仲記得我同你跳第一隻舞嗰陣，我晚喺度諗，我用咩方法可以令到你問我攞電話？嚇？我原來一開始我輸咗㗎啦。不如跳隻舞啊！我等咗你好耐啦。愛情係冇分贏輸，只有感覺。我可以從感覺裏面幻想出另一個世界，又可以喺呢個世界裏面感受到你嘅真實。咁你決定點樣重新追求我？美景、美食啦，仲有不停嘅驚喜。咁你呢？點樣重新放我喺第一位？我哋可以繼續落去咩？點解唔可以？如果係都要為愛情定輸贏嘅話，我永遠都會係贏家。因為我可以喺幻想裏面控制一切，包括現實中不存在嘅完美。我甚至可以創造永恆。
早晨。早晨。你一個人做晒啲嘢，冇人幫你咩？我自己嘢唔使人幫。若然人係有惻隱之心嘅，係咪應該俾多幾日時間人哋咧？若然人親口嚟求我嘅，都可以考慮下嘅。兩位有心啦，我唔會俾人睇死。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！阿定姐，今晚有時間請你睇戲啊！不過我諗你都唔得噶啦，你要去幫你嗰個二歌手啊！咁好請我睇戲啊？睇咩戲我話事噶喎。同你輸到啊！我包佢今次一定搞唔掂。我就話佢一定得啦。咁啊，輸咗嗰個做對方一日4啊！好啊。你做乜望住我面啫？而家熒光幕喺我面度咩？我睇你幾時會走翻去幫佢啊嘛。好啊，咁你即管望啦。陣間套戲做完之後，千祈唔好問我劇情就得啦。頂姐啊，嗰一套戲點啊 OK 啊？女主角去波同色群禁肉村都 OK 啊？係咩？你咁挑剔嘅人，你咁都冇留意到，你都睇得我唔專心喎。可能會啩。我返屋企先啊。醒神啲啦，仲有時間喎，我嚟幫你㗎。係啊，呢啲嘢根本係做唔完。唔好咁放棄啦，提起精神，唔好泄氣，唔好放棄。選總統咩？喊口號，唔好放棄，冇所謂啊！我個人係嘛，成日都衰㗎啦，衰好多次嘅嚇，衰得起。我成日都俾人睇唔起㗎啦嚇。你夠話我爛泥扶唔上壁啦！喂，你去邊啊？你知唔知道我同 Tom Man 打賭㗎？我賭你贏㗎。打賭到咩？咩賽事啊？賭馬、賭羊啊、賭豬啊、賭狗啊，一賭套啊！你要放棄嘅，你走咯，我自己會搞掂。喂，點搞嗰啲嘢啊？你唔介意衰俾人睇，但係我介意啊！我好介意你俾人睇死啊！真真假假，結果痛過愛的花火，似給我願與我。細路仔，天下嗰邊哦，係天蒼曾經廝守，暗地向往。可惜這夜開始煙花已謝，沒法被我看。差一剎我順地老天荒，只差一步欲望幻化星光。誰和誰存滿愛，誰和誰埋沒愛，天堂在哪方？我怕就怕失望，其餘一切也不枉，所有代價通通寫過，心血都流光，滿腔害怕是條稀罕，忘情才游到彼岸，我命裏結不出因果，真假如浮雲，天也在看。我都話你搞得掂㗎啦。因為有你。哇，6點幾啦，我要翻去梳洗換件衫。我車你。唔使啦。
你跟蹤我啊？你翻嚟公司之前，我已經喺度等你㗎啦。開去食飯通宵，食件三文治啷啷胃先啦。有心噃。我真係唔想自己估中，因為我唔想你翻嚟幫佢。佢係我二哥，我幫佢有咩問題？你真係當佢係你二哥？你冇咁多管閒事啦，我嘅事唔使理你啊！你冇事嘛？聽你走開啦！你聽我講啦，唔好再插落個氹度啦！你究竟想講啲乜嘢？你同佢喺除夕嗰晚嘅嘢，我全部見到晒。佢哋以前根本就係戀人。之後你知道佢係你二哥，你接受唔到，你好激動。係啊，我同佢有過去啊，但係我已經放低咗。你未放低啊！你根本分唔清楚你對佢係邊種感情。你好啦喎，你唔好再喺度亂講喎。你唔好再自欺欺人啦！點解你咁強調佢係你二哥啊？因為你揾藉口繼續愛佢啊！你收聲啊！你憑咩判斷我感情事啊？憑我先有資格愛你嘅人，我係真心中意你嘅，我唔想見到你陷入一啲咁危險嘅不倫之戀啊！我決定要追你。我冇啊！你有啊！你同佢喺除夕嗰晚嘅嘢，我全部見到晒。你根本就想玩，黐線啊！咁你而家輕鬆翻啲啦。你根本分唔清楚你對佢係邊種感情，我唔想見到你陷入一啲咁危險嘅不倫之戀啊！我決定要追你。你大哥翻嚟啊？係。哦，早晨啊，時間啱啱好。如果你真係見客咧，最好早10分鐘，咁先係認真準備嘅表現。哦，知道啦。唔使咁緊張啊！開始啦。有關 MIF 貿易嘅貸款咧，我呢幾日已經研究過㗎啦，可以批俾佢哋。點解？因為我睇過佢嘅業績報告啊，喺過去3年裏邊，佢哋每年可以有15% 嘅純利嘅增長。喺個經濟咁差嘅情況之下，都有咁嘅成績，真係非常之好。嗱，仲有我睇下佢哋嘅貸款使用率同埋還款嘅記錄，亦都相當之好，即係反映出佢哋間公司啊係非常之有審慎理財嘅作風。所以你就將呢筆貸款全數批出。不過，徒弟仔，你都係老千啊，邊有咁大隻蛤乸隨街跳？不過咩？不過 sorry， 我覺得好唔妥。如果經濟好嗰陣時有咁嘅成績唔出奇啊，但係而家經濟咁差都有咁嘅成績，我覺得好奇怪。啊，仲有喺上年，佢哋有一份幾百萬嘅貸款，居然可以提早還清。你頭先都講啦，佢哋有審慎理財嘅作風啊嘛。係，不過超乎正常，同埋太過有信譽啦。大家諗下，而家有錢啊都袋喺自己度先啦，點會提早還款啊？咁即係證明一樣嘢，佢哋做咁多動作，無非想我哋萬基信任佢，跟住可以借更多嘅錢。你嘅意思係出蠱惑嘅人通常都會得到你信任，再引你落搭。誒，透明，唔係啦，或者揾人起見，揾阿 Tiger 叫人 check 清楚啲好。OK， 我叫佢揾商業情報公司起清個合同。如果一個好消息值得一杯靚紅酒嘅話，我呢個消息咧應該值得你全年都請我飲酒㗎啦。誒，一陣仲要開會㗎，唔該，俾杯咖啡佢。好啊。商業情報公司咧起咗 MIF 個底，結果發現佢哋俾我哋資料有幾項隱瞞。今次證明咗你細佬嘅觀察力真係幾敏鋭。誒，頭先你想飲咩話？紅酒啊，冇問題。唔該，以後高生飲酒入晒我數。你睇你個樣啊，同嗰啲緊張細路成績表嘅家長有咩分別啊？喂，今次考到好成績啦，心情靚晒啦啩？今次呢件事證明咗教學相長，銀行唔只需要前輩精英，亦都需要好似一鳴呢啲咁嘅新人。不枉我對佢嚴厲嘅教導，亦都不負你所望。其實你同一鳴就好似我左右手，只要我哋3個同心合力，我相信一定可以將萬基發展得更好。
你左邊同右邊咧，應該係你細佬同細妹先啱。萬基話晒都係你姓卓噶嘛，我呢個外姓人講到底都係打工啫嘛。你冇搞錯，你講啲乜嘢啊？我阿爸睇住你入行做 COO， 一直都要當你半邊仔咁樣嘅，過時過節都叫你翻屋企食飯。哦，而家你話你係外星人啊？OK， 嗱你唔高興我收翻啊。不過講真嗰句啊，我喺香港咁多年都冇人冇物，我淨係喺你屋企咧先感受到家庭嘅溫暖啫。如果你覺得你自己係外姓人好易啫，我叫阿媽收你做契仔，有咁老土搞你到咁老土，搞咁多老土嘢添啊！我最怕㗎，我唔想做你契弟啊，我更加唔想做一心嘅契哥。啊，點解你同一心成日鬥氣嘅咧？嗬？係啦，今日好似唔見佢喺公司咁嘅。喂，你哋兩個一層樓㗎，你唔問自己問我。哇！好耐未試過咁樣 shopping 法。遲啲媽咪咧喺屋企幫我收訂咗嗰啲貨嘅時候咧，肯定嚇死佢。我都未見過你買嘢買得咁瘋狂，係咪受咗刺激啊？係一啲你估唔到嘅感情事。第一樣估唔到嘅咧，就原來 Top Man 知道我同一鳴嘅過去，係咪估唔到啊？咁我真係估唔到喎。嚇！第二樣咧，你更加估唔到嘅，就係嗰個 Top Man 唔知發咗邊條神經線，無端端話追我。咁咪幾好喎？咁即係話你而家煩緊嘅唔係一鳴嘅事，事關你都知道你大家係冇可能噶咯。咪係咯，但係嗰個 Top Man 咧就成日話我對阿一鳴有特殊嘅感情。咁既然你都知道你大家係冇可能嘅，咁有冇諗過接受 Top Man 咧？唔好啦啩！我同佢一個係慘口，一個係頂心，大家成日都狗咬狗骨。佢話俾我聽，佢追我嗰陣啊，我真係俾佢嚇死啊！咁我又唔係咁覺得喎。雖然你哋成日都拗頸，但係我哋大家都覺得你哋拗得嚟都幾夾㗎喎，而且仲好 enjoy 咁添。唔係啦啩？嗱，你唔使同我拗，我唔係 Top Man， 我咧淨係想你冷靜啲、客觀啲，再睇下呢個人啫。我知道局內人咧就好難抽身睇呢件事嘅，不過你諗下，如果有一日 Top Man 突然間唔同你拗頸，你會唔會覺得悶咧？又或者有一日 Top Man 追嘅人唔係你，你會唔會有少少失落啊？嗱，你唔使答我㗎，你留翻一陣間答自己啊！喂，大哥，你話我份功課做得好，請我食好嘢啊？係啊！嚇，哇！你堂堂銀行 CEO、上市公司主席喎嚇，請我嚟呢度慳唔慳啲啊？你唔知㗎啦，呢度啊唔係重量級 VIP 我都唔會帶佢嚟㗎，因為呢度咧係阿爸事業奮鬥嘅起點。我阿爸以前喺度賣煲仔飯㗎。唔係，係呢度以前係間當鋪嚟㗎。阿爸10幾歲喺度打工㗎。哦，我聽你講過啊。唉，不過可惜啊，我冇機會可以親耳聽到阿爸嘅發跡史。阿爸唔喺度，咁佢個夢想就交俾我帶住你一齊去完成。阿爸嘅夢想？阿爸咩夢想啊？阿爸有個習慣，佢每朝早翻到銀行咧，一定企喺大堂裏邊睇住啲忙碌嘅人行嚟行去，感受一下。我都聽阿大總管講過嘅，但我估唔到佢要感受啲咩喎？感受人嘅需要咯，因為人為咗生活辛辛苦苦咁工作，佢用汗水換翻嚟嘅金錢，好應該要善用。而我哋嘅責任咧，就係幫我哋好好咁運用每一分每一毫，為佢哋建立幸福嘅生活。所以我哋銀行有個口號係：未雨綢繆，幸福在手。我聽落好偉大，好有意義喎。以你嘅聰明，再加上我哋兩兄弟同心合力，我相信我哋一定可以實現阿爸嘅夢想。一定可以嘅，誒，為我哋美好嘅將來一杯。好。另外仲有一個好消息話俾你知嘅。哦。今年個傑出銀行家大獎已經有咗人選。你啊？哇！好嘢喎！你當之無愧啦！呢餐我請，賀你攞獎。咩話？頭先先話我縮啊，而家到你。你唔知我學嘢快嘅咩？都仔快。翻嚟，唔該曬。係，唔該曬。哇！滾熱辣。Connie 啊，呢件幾好喎，閃得嚟又唔會太誇張，啱晒你主人家身份。係幾閃喎？不過咁鮮色，我諗啱你多啲咯。唔得，我着住佢咪搶晒鏡，唔得。兩位使乜咁煩惱啊？嗱，聽下我意見，只要任何一位女士着呢件嘢，將會明豔照人，婀娜多姿。
做生意咧就你啲眼光好啲，不過揀衫咧，我諗我都係信 N 字。你 Connie，呢件幾好喎，高貴大方。幾好喎！咁不如我去試呢件，你試頭先嗰件啦。哦，好啊。OK。點啊？哦，幾靚喎！啊，老婆着得幾靚都好，最緊要襯翻個老婆。哦，唔記得多謝你幫我揀件咁靚嘅衫添，我睇下你啲件都幾好啊。我都係覺得麻麻地啫。唔該。搞掂。OK 啦。唔該。揀咗咁耐，好彩都幫你揀咗件靚衫。咁你點算啊？我唔緊要啊，我又唔係主人家，慢慢揀都未遲啦。 Hello，嚟攞衫嘅，唔該。誒，嗰個咪 Matthew？係喎，我過打聲招呼先。Matthew？喂，咁啱嘅？真係話咁啱錢㗎？佢哋好耐冇見啊，點解好似咁生愛咁嘅？佢哋分咗手嘛？分咗手？哦。係啊。係 Matthew。係。咁啱又喺度見到你嘅。我耐唔耐由呢度買衫嘅。哦。Angie 啊，我哋想走先啊，你唔介意我抌低你啊嘛？唔介意，橫掂我自己都有揸車嚟。 OK， 咁走先啦。好啦 ，Matthew，下次再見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你夾喺佢哋之間唔覺得辛苦嘅咩？只要唔打擾到人，冇人會覺得辛苦嘅。況且睇住自己關心嘅人得到真正嘅幸福，我都戥佢好開心。可以靜靜咁同佢分享快樂，我已經好滿足㗎啦。Sorry 啊，我真係冇呢個慧根，想像唔到。不過咁，見到你冇為任何事唔開心咧，我亦都覺得好滿足㗎。咁咪係咯，你都明㗎，你都有慧根啦。係喎。誒，唔阻你啦，我走先啦。好啊，電聯啦，拜拜。電聯，拜拜。唔該，幫我包起佢啊。好啊。蔡小姐。早晨。早晨。等陣啊，唔該。等陣。早晨。早晨。你唔該等埋。早晨。早晨。係卓小姐啊，我啱啱幫你喺 reception 度咧收咗扎花，不過冇署名嘅喎，唔知邊個特別人物送嘅咧？高生，有個問題我想問你，請問扎花係咪你送㗎？係啊，點唔係點啊？本來收花咧對女仔嚟講係一件開心嘅事嚟，但係一紮冇署名嘅花就係一件無聊嘅事。咁你咪當係一個想你開心嘅人送咪得咯？唔得，我一定要搞清楚，咁樣會影響工作情緒嘅。咁你不如問下自己啊，你到底想紮花係邊個送啊？係我定係佢？可能喺你心入邊唔止一個答案，但我希望當中包括我。你知唔知你講嘢好耐？講唔贏我就走啦。喺頭先邊一方面顯得我係輸咗咧？唔通我同你之間就真係只有輸同贏？係啊，我要提醒翻你，上次你同我打賭話一鳴可唔可以做到 presentation， 結果係我輸咗。我應該遵守我諾言，做呢124。願賭服輸係你唯一可取嘅地方。幾時執行啊？聽日咧？哎呀，西啊，好頸渴啊，我想飲水啊！快啲！係。飲水主任。我又話俾你飲水咩？喂，機器都要加下油啊嘛。好啊，咁你冇話我係孱仔 top man 啊？
散仔，喂 top man 啊，大佬 top man 啊，我係壯男 top man 啊，一世都唔會講啊我。好。點啊？搞唔搞掂啊？一陣我飛先，你15分鐘之後先飛啊？點解啊？因為你俾咗個難題我又諗唔到答案咯，咪諗住揾個測試睇下我哋有冇緣咯。咩測試啊？一陣間我會降落沙灘，收埋你副眼鏡。如果你降落嗰陣時都揾到嘅，咪證明我哋有緣咯。喺個沙灘度收埋副眼鏡啊？同打咗鬧針冇分別啊？點揾啊？咁接唔接受呢個考驗，你自己決定咯。我有得揀咩？唯有交俾個天決定咯。睇嚟我哋真係冇乜緣分。唔通未開始就要遠？或者鬥氣冤家呢個關係比較適合我哋咧？我唔介意做冤家㗎，不過係情侶冤家。點解會咁㗎？因為個天都幫我咯。係我反光眼鏡幫咗我啊！冇可能㗎，冇可能咁巧㗎。呢個實驗唔算數，等我諗下第二個。喂，點得啊？講好咗喎，點解就咁算㗎？我係主人，你係阿四，規矩由我定嘅。咁即係點啊？好，睇你做咩玩。主人，到啦。你今日表現都唔錯，聽日考慮加你人工。一心啊，唔好意思，應該係主人先啱。唔知主人有冇興趣食埋晚飯先翻去咧？冇啊，主人唔中意翻皇宮食飯，你自己翻柴房食啊。其實今晚未過12點，你仲可以揾我㗎。咁冇事，我走先啦。
Connie，誒，Tom Man 嚟咗啊？係啊，一心留喺度手慢。係啱啊，你喺度，你幫我攞俾佢啊。咁你自己唔攞俾佢？佢唔俾你入去咧。唔該你。其實佢同一鳴嘅嘢我都知嘅。佢有同你講啊？一心咩都同我講㗎。咁都好，有個人幫佢分擔下。我希望你喺度勸下佢啊。佢接唔接受我冇所謂啊。我唔想佢沉迷喺啲冇可能嘅感情入邊，令自己唔開心啫。你都好關心佢喎。我中意得佢就唔介意做佢暫借情人啦。一段新嘅感情容易俾佢過渡啲嘅，等佢過渡期完咗，覺得我冇利用價值再飛我都冇所謂。你真係唔介意佢同你一齊，跟住又抌低你啊？以你咁高傲嘅性格，真係好難想像你會咁做。好傻啊！不過有時感情嘅嘢係咁噶啦，我淨係想佢冇事，唔好唔開心，咁我做咩都冇所謂。小姐，一心，你幾時行出嚟㗎？就係有一個傻仔喺度講緊啲傻嘢嘅時候咯。係啊，唔知你突然間翻嚟，今晚冇約你食飯噃。一心啊，咁不如我哋一齊去。一咩心啫？今日都未過，我仲係主人。主人咧好想食日本菜，阿四你仲去 book 位？冇問題，唔係阿四即刻 book。弊啦！財神甩底啊！咩話？我哋揾個財神，佢尋日自己做嘢受傷，而家都未出院。咁你換咗件衫咪得咯？冇衫㗎，套衫佢包埋嚟做㗎嘛，佢人到點會有衫啫？咁而家點啊？嚇？Benny，咁得唔得㗎？銀行最緊要係乜嘢啊？誠信啊！冇咗財神啫，我哋都要派利是㗎啦。我哋咁我哋出去啦。各位，又到咗1年1度萬京銀行派利是時間啦！唔好意思，因為今日財神到。喂，嗰個邊個嚟㗎？師。錯，Money God，財神。哎呀，都唔鬼知嗰啲古裝人帶都冇幾鬼緊啊，幾鬼辛苦啊！仲有劈鬚，好肌肉㗎。大佬，你點解着件羽絨喺裏邊嘅？你幾時見過啲財神骨慘慘㗎？哦，啊！哇，係喎，點解你會咁醒，識得天降財神嘅？唔係我醒，係沙煲仔醒，佢醒目，知道你哋有啲甩漏啊，即刻通知我。咁你嗰個財神衫咧，邊度揾翻嚟㗎？哇！你知道嘛？呢個距離電視台咧來回半個鐘頭仲有找。不過欠人哋啲人情都唔知幾時先還得到。你知啦，金本、阿師、uncle 好多人都唔知點。係得，總之你爭呢啲人情咧，我幫你還。咁我份咧？喂啊嗱，你睇呢啲 show 啊，好繼續好辛苦㗎。咁我上次幫你開通宵就唔辛苦嘅。咁啊，當大家扯平咯。喂，請我食餐飯得唔得啊？再唔係我請你啦。做咩？唔得閒啦，以為唔想見到我呢個財神啦。好啊，橫掂我食過早餐之後都未食過嘢，不過等我執埋啲手尾先。好啊，我攞定位，你慢慢唔使急㗎嚇，你搞掂咗 call 我好冇？我飲住等你得㗎，好嘛？
！surprise！高生，你做乜走嚟嘅？我哋揾你食飯啊！喂，你唔好俾我講中啊！今朝份三文治到而家冇其他嘢落個肚啦。你係幾細心㗎喎？不過一鳴頭先幫咗一個大忙，我應承請佢食飯，咁點算？咁冇計啦，我嚟咗咯，你搞埋一手俾我車你去。哇！風景優美啊！哇！香港真係靚㗎喎嚇，同沙巴有得比嘅。今日啊，冇咗嗰個財神啊，你知唔知幾大件事啊？我而家將阿 Patrick 個頭扭咗落嚟。你睇你個樣幾狠，我諗緊啊，第時如果我做錯嘢啊，你實扭我頭落嚟啫。咁你可以放心喎，你個頭咧就唔會有事嘅，不過你個耳仔咧就有事㗎啦。揸緊車睇唔到路啊！兄弟，麻煩你，一陣間咧開始食嗰陣時咧，你就幫我播第一首歌得唔得？好啊嚇！有埋佢咧，呢餐飯咧先有意義，就完美㗎啦嚇！一陣等你食完飯睇場戲啊！好啊，係咩戲啊？梗係睇鬼片啦，仲要買情侶卡座。追追趕趕推推撞撞目空一切理想燒光，真真假假結果痛過愛的花火似給我遠遠望。天黑天光天晴天蒼曾經廝守暗地向往，可惜這夜煙花已謝沒法被仰望。差一剎我順地老天荒。沙巴位於東馬嘅婆羅洲，最北邊嘅古達有一個尖端叫做天涯海角，係咪好浪漫呢？航海家麥哲倫早喺15世紀就已經嚟過呢度，喺呢個位置一直向北就係香港，所以咧兩個地方係冇時差嘅。沙巴位於颱風帶下，所以全年都唔會打風，有風夏之鄉嘅味道。情才游到彼岸，我命裏撇不出因果，真假與浮雲天也在看。